Hello， 大家好，我係鍾培生，又嚟到咧4月回饋所有培生 Champ 嘅時候啦。咁我平時咧攰嘅話咧，我都會去即係日本啦，就係去呢個浴池啦。因為我係好中意一攰啦、眼瞓啊、肌肉好攰啊，或者做嘢做得太耐咧，我都好中意浸嘅。但係咧，我覺得香港好多地方都好污糟，咁所以我就好少喺香港浸。嗰陣時見到，咦，我覺得好似酒店幾靚嘅一個嘅 SPA 啊、桑拿啊嗰樣嘢喎，咁咦好正喎，咁我想了解更多啊。係，好歡迎中山過嚟啦。跟住我哋其實酒店裏面咧有唔同嘅 service 啦，咁我哋想配合用物理治療嘅方式幫大家做到一啲身心嘅舒緩放鬆，因為知道都市人真係壓力太大啦。咁佢哋唔單止要做啲肌肉改善啊，或者係一啲成日都好似手臂又喐唔到，腰又有啲冤攰，但係咪真係要去到治療嘅項目咧？又未去到痛到咁嘅需要。咁我哋就喺一間5星級嘅酒店裏面提供一個舒緩嘅服務，就係幫佢喺水中做一個物理治療嘅。係啊，嗱，我知道咧有一部機咧，水中嗰物理治療咧，嗰個我就好想去體驗一下啦。但係你話咧有一部即係唔係水中嗰部嘅物理治療機咧，嗰部嘢係好正，因為我自己屋企有一部，所以堅我想俾我班 Champ 隨時，我自己特登嗰部機係正到我自己屋企應該買咗部嘅。咁我哋咧就係想俾埋舒緩嘅感覺啦，所以我哋喺一個酒店嘅泳池裏面去做一個訓練或者係一個放鬆個方式嘅。咁同埋我哋都可以令到啲客人可以享用埋5星級酒店嘅配套啦，因為我哋可以焗埋桑拿啦，同埋浸埋個Jacuzzi先嘅，咁就可以完整啲去完成一個舒緩嘅 journey 啦。咁呢度係咪可以由朝瞓到晚嘅喺度？基本上你如果想喺度可能曬下太陽啊，浸下Jacuzzi啊，同埋可能去埋桑拿做咧係 OK 嘅，可以嘅，冇問題嘅。咁就係咁，如果例如幾點閂㗎？幾點閂啊？如果泳池嘅話，其實係8點閂嘅。咁但係我哋反而 gym room 咧係開24期嘅。咁係啦。咁我哋當然我哋嘅治療師就要安排時間過嚟啦，因為佢哋有專業嘅訓練，佢哋可以針對你嘅情況去做。即係浸完浴池，跟住喺嗰啲 sofa 度，好似桑拿咁就瞓着個覺係 OK。上就有我哋曬太陽嘅地方啦，因為而家都市人都應該想要 relax 多啲，但係又好少接觸陽光喎，咁就可以有一個露天嘅地方幫佢。香港係好需要維他命 D 啊，咁我哋就試下，大家體驗一下。好。識唔識游水啊？本身識，咁啊冇問題啦，因為我哋唔需要識游水都得嘅，只不過相對嚟講，如果識游水冇咁驚水，因為就玩到多啲唔同。好啊，係。咁請問你有冇即係都問一問啲病史嗰啲？請問有冇咩心臟病啊、孤獨啊等等 ？Very strong， 非常健康，好 strong， 冇問題。冇做過咩大型手術？冇。係。我哋最主要擔心就係如果有啲開放性嘅傷口咧，我哋就可能要處理多少少。如果唔係嘅話，大致上冇特別問題。好 OK， 冇問題。呢個屋企都有啊。咁你基本上呢一個咧就係你擺遠啲咧，就係幫你 relax muscle 啦。咁你擺近啲，其實可以幫你減埋肥添咯。咁我老婆應該成日用嘅。咁我哋而家做嘅呢部機咧就叫 High Power Laser 啦。咁主要嘅功效咧就透過個激光去減輕翻個肌肉嘅張力啦。咁啊簡單啲嚟講就係令到條肌肉冇咁緊啦。咁其實除此之外咧，咁其實佢都有唔同嘅波長對應唔同嘅功能嘅。咁相對嚟講，如果普遍如果肌肉比較繃緊啊嗰啲咧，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激光去減輕翻個痛嘅程度啦，同埋促進翻佢局部嘅血液循環咁樣咯。結咗婚啦，唔係咁隨便可以除上件衫要影相，深少少嘅。咁我哋可以你套住一個啦，好簡單嘅伸展。咁其實我哋包含啲活動度啊，咁樣嗰啲。咁我哋咧其實一開始都可以慢慢咧，即係如果唔識游水嘅朋友啦，咁嚟到嘅時候，我哋可以慢慢咁行一行，咁感受下個水流啦、個水壓啦，去放鬆翻我哋肌肉嘅感覺啦。咁我哋慢慢行下啦，咁我哋可以慢慢行嘅時候咧，旋轉下個胸椎。咁啊，呢個就等你冇咁容易浸親嘅啫。我老婆拍唔到呢條片啊，佢呢條片咧，佢呢個位已經係會抽唔到氣啊。睇我一個頭。係啦，咁我哋咧都可以咧，即係如果係一啲想嚟 recovery 嘅人咧，咁可以透過啲質疑啊，
交叉步啊咁樣嗰啲都可以輕輕咁放鬆下啦。咁如果本身中身你識游水嗰啲，咁我哋直接 skip 咗去做一啲比較舒服啲嘅嘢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兩隻手攤開啦，跟住輕輕微蹲，跟住咧慢慢將支浮條咧推去其中一邊，例如我哋嘅右邊啦。咁跟住我哋可以跟住一齊呼氣，呼晒成啖氣啦。呢個就主要就放鬆翻我哋嘅胸椎啦，同埋啲肩頸嘅肌肉啦。咁啊，透過一啲簡單嘅舒緩動作，咁啊做翻啲放鬆。好，跟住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咧扶住少少牆邊，咁去做翻一啲個髖關節嘅鬆動啦，去放鬆翻條腰。去左右擺隻，係用隻手去帶動啦。你會感覺到呢個髖關節嗰啲位咧會慢慢放鬆緊嘅，係啦。呢個就可以每邊都做下啦。咁我哋好簡單嘅啫。咁陣間咧，我哋就兩個浮條啦，咁啊扶住啦。咁我哋咧輕輕咧就會挨落去，好似背泳咁樣嘅啫。跟住我就會幫你輕輕鬆一鬆條腰。我俾多條你，會穩陣。兩條啊？兩條會穩陣啲，因為我可能喐你隻腳同你喐一喐咁樣咧。哇！跟住好，可以慢慢瞓落多少少嚇。跟住咧可以慢慢縮起兩隻腳啦。跟住咧左右咁樣擺，係。咁呢個都係放鬆個腰部嗰啲肌肉啦。嗱，呢度有3個 Jacuzzi 啦，我試下浸一個中間啦 ，Fucking champ right in the middle。真係多咗個新蒲點咯。咁呢度基本上可以玩全日啦。咁佢仲有個 sauna 啦，同埋個 gym room 啦。個 gym room 基本上24小時啦。咁咧，只要你喺4月30號23點59分59秒之前加入成為培生嘅 champ 咧，就係可以得到呢一度價值咧差唔多3000蚊咧嘅一個 full package 嘅一個療程噶啦。咁你仲未加入係啊，快啲加入啦 ！No bullshit, let's go！ 呢個係第一次戴住戒指拍呢條片。好希望嚟緊日子可以同培生一齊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亦都好希望我嘅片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快樂同埋溫暖。歡迎大家加入培生 Derek.Love， 多謝。